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好多人都話華人超市啲物價升到紅紅聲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去睇下，係咪真係咁貴先？一入到嚟咧就係米，呢啲咧係22磅嘅，佢嗰度寫住咧就特價，特價咗咧都係42蚊，差唔多43蚊。之後咧就最關心嘅就係50磅裝嘅，咁睇下個價錢咧佢有回落嘅。佛祖米咧就40蚊99。呢隻泰國米呢，喺國老超市呢已經冇得賣，但喺華人超市你仲可以見到，但一袋要60蚊啊，我就覺得太貴啦。咁你哋又覺得呢？我就唔會買啦。同埋加上佢而家關稅咁貴，貴上加貴啊！呢隻佛祖米呢，而家降價到40蚊99，但係呢，有限制㗎，限買2袋。你哋又覺得點樣呢？個價錢？華人超市呢，好興呢，全部做晒特價。之後呢個價錢又升翻上嚟㗎啦。我哋之前呢就落咗一袋米，但係行下行下嘅時候呢，我老公就話係咪都嚟到咯，就再買多袋啦，因為係最後2袋啦。咁啱先個限制呢就係限買2袋。你可以見到呢，啱先啲工人呢已經係將其餘啲米呢搬翻晒入去個倉嗰度。本來原價呢係56蚊99，咁另外一隻長春嘅牌子呢就係42蚊99。佢就寫住係on sale，我諗啦，佢係想谷啲銷量，得啲人買晒之後呢，佢就會去翻做原價噶啦。因為呢間嘢成日都係咁樣嘅，但係冇辦法啦。拉瑞斯最出名嘅華人超市就係呢間啦。之後呢，就得翻呢啲細包噶啦。長春同金像呢兩個牌子，你哋覺得貴唔貴啊？可以喺下面留言。呢個視頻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